各位朋友大家好，又係我麥斯，咁啊歡迎大家嚟到呢個浪漫堂滑板工坊。講咗故仔先，咁啊近排咧，即係我就比較多去呢個板場嗰度練習啦。好快咧我就發現咧，即係我原來我自己即係練習嗰個習慣咧，就同其他板友好唔同，好容易會踩咗入去呢個危險地帶。咁啊踩板練習有咩危險地帶咧啊？即係點解我會叫佢做危險地帶呢？咁其實呢，佢就唔係淨係有危險嘅，就係機中有危，危中有機啦。對於我呢啲老人嚟講，咁啊，梗係避開危機就重要過爭取成就噶嘛。受咗傷嘅話，你知老人家 recover 得比較慢噶嘛。即係喺嗰個危險地帶，我會盡量去保護自己，令自己唔好受傷嘅。翻去呢個練習噶喎，咁啊其實呢，喺一個即係踩板嘅練習裏邊啦，係有唔同嘅階段啦。咁記住，你踩板嘅練習係為咗咩啊？係為咗提升自己嘅踩板水平噶嘛，提升自己嘅技術水平噶嘛。練完之後，即係反而你嗰個水平咧就下降嘅話咧，咁樣就反而就係逼咗個練習嘅 purpose 啦。練習咧有4個階段嘅，咁即係又攞翻啲圖出嚟啦。咁X 軸同 Y 軸X 軸咧，咁就會係呢個時間啦。咁Y 軸咧就係你嗰個技術水平啦。咁每個人咧嗰個水平線咧都唔同嘅。咁有啲人咧會叫佢做baseline 啦，基準線啦。咁但係其實咧呢個係俄式中文嚟嘅。咁呢個應該係叫做水平線嘅，就唔係官方嘅中文咧有好多咧係呢個改到不倫不類㗎啦。即係我都唔想大家即係聽我講完都唔知我講緊咩㗎。當你未開始練習嘅時候咧，咁你嗰個滑板技術咧就會保持喺一個水平嗰度啦。通常都唔會話大上大落嘅。你剛剛一開始練習嘅時候咧，你嘅狀態咧其實係比你嘅標準水平咧低少少喎。點解啊？因為你未熱身咯。因為你睇翻你做運動其實有4個元素嘅。第一個元素就係你嘅意識，即係你個人去控制你嘅動作啦。第二就係要睇你嘅小腦啦，小腦收到你大腦發出嚟嘅信號之後咧，就將佢轉化成呢個神經信號。第三 part 啦，就係你嘅連接神經。咁你上個 bio 嗰啲都知啦，sensory cell、motor cell、connecting cell 嗰啲。第4個 element 咧就係你嘅肌肉啦，亦產生運動能力嘅必要部件啦。你未做 warm up 啦，咁其實咧呢4樣嘢咧都未着機嘅，即係喺一個唔係處於一個最佳嘅工作狀態啦。咁講翻練習嘅次序，次序1就係 warm up 啦。咁次序2咧都係開始你嘅踩板練習啦。當然啦，後生啲嗰啲咁warm up 可以少啲，咁我哋呢啲老人家warm up 時間係比較長啦。咁亦都有啲人咧一嚟咧就一跳咗去練習啦，就預呢個練習咧預呢個 warm up 嘅雖則我絕對唔建議啊。通常時間最長咧就係我哋練習中間練習嗰個過程啦。咁但係去到某一個階段咧，你嘅技術水平咧係會有下降喎。咁就係我哋講呢個 recession 嘅時候啦。點解你練下你嗰個練習水平會下降咧？咁因為人唔係機器嚟㗎嘛，都係依靠你嗰啲咩血紅素氨基酸乜乜物嗰啲。因為佢係生物唔係機器啊，咁所以咧佢都會有攰嘅時候啦。你個身體俾信號你你個人開始攰嘅時候咧，咁咧就係開始咗呢個第3個 stage 嘅 recession stage 啦。即係我諗我同啲後生嘅板友最大嘅分別咧，就會喺呢個 recession stage 嗰度啦。知道自己開始攰咧，我就會唞㗎啦。當然啦，後生嗰啲咧就可能覺得喂我可以頂我唔使唞住，我仲可以嘅，咁就會繼續撐落去。即係雖然佢哋唔係好自覺，又或者唔係太個改變唔係太過明顯啦。喺呢個 stage 裏邊咧，佢哋踩板嘅失誤咧係會比較多啲嘅。咁但係通常踩板，我哋出到嚟踩板，即係唔係話踩幾下，開始可能踩咗半個鐘，你有啲攰啊，你就翻屋企㗎啦嘛。咁當然係會繼續嘅，即係你飲啖水坐一陣唞唞之後咧，都會繼續嘅。咁之後啦，你咧就會開始踏入我哋所講嘅danger zone 裏邊啦。我會用呢個無想狀態嚟到去形容，咁好聚精會神咁控制你自己嗰啲肌肉咧。其實呢個大腦係
會攰得比較快啲嘅。咁通常咧我自己咧就會進入咗呢個無想嘅狀態。無想嘅狀態唔代表我唔用大腦，咁只不過係我係將大腦嗰個信號由好一大嚿嘅資訊將佢減咗去做最必要嘅部分。其實就有啲似我哋嗰啲縮寫咯。即係ultra high molecular weight polyethylene 㗎嘛，即係超高分子量聚乙烯嗰句嘢好長㗎嘛，我哋就將佢簡化，即係大腦咧就會將佢簡化咗去 UHMWPE 咁啊，一嚿咁樣掟去個小腦嗰度，咁啊其實小腦咧都聽得明佢個大腦講乜嘢嘅，咁只不過係講由呢個長寫咧就改咗做 short form 咁解。咁就減輕咗個負擔。經過你之前咁長嘅練習啦，基本上都認得到你個大腦想講啲咩，咁佢就會自己去㗎。咁即係喺比較正統啲嘅運動學裏邊咧，就係講緊呢個 unconscious 嘅 complete 咯。係啦，咁喺呢個無想嘅階段咧，我基本上係放空個腦，比較靠自己個即係我哋所講 muscle memory 啊。其實又唔 exactly 係 muscle memory 啊，成個程序簡化咗咁解，簡化咗咁去做咁解嘅啫，就並唔係啲 muscle 可以真係可以自己有記憶咁樣嘅。好啦，咁你睇翻個 graph 啦，咁喺呢個 danger zone 裏邊咧，大腦嗰個信號咧簡化咗啦，你嗰個神經傳導咧其實係會傳遞得比較快嘅，有少少似半自動化咁啦，就全自動化就冇可能啊，但係半自動化咁啦，咁咧你有機會咧就將個水平咧一下子咧就扯到好高咁啊，超越咗你現有嘅水平啦。咁你練習都係為咗超越現有水平嘅啦，係咪？係啦，咁你就達到咗你嘅目的啦。跟住咧就開始進入危險嘅地方啦。喺你 stage 3 recession 嘅時候，其實咧你個身體都有啲攰㗎嘛，無論你係頭又好頭又好，腳又好，nerve endings 又好，咁其實咧佢都係有，即係佢都唔係喺一個最好嘅狀態啦。咁你一個 danger zone 裏邊你個水平一路上嘅話咧，咁你可以上幾高同埋維持幾耐咧？呢個咧係一個問號嚟㗎。咁每個人啦，每次嘅狀態啦，同埋佢做嘅嘢都唔同嘅。咁所以啦，冇人知道你嗰個向上維持咧可以上到去邊，可以維持幾耐。其實有少少似呢個股票市場啊嘛，冇人估到聽日升定跌啦。長度拉長嘅時候咧，你剩低嗰3樣咧，其中一樣咧係會 fail 嘅。當佢哋3個其中一個 fail 嘅時候咧，咁加埋你個大腦已經熄咗一半機㗎咯，你咧就會失去控制啦。啲係我嘅 observation 啦，即係比較年輕啲嘅版友就唔識攰啦。我見有個啦喺度練緊Wall-E 嘅，哇好犀利 Wall-E， 然之後上平台嗰度，我見佢練咗好多次㗎啦。即係佢練嘅時候，我亦都喺度練啦。咁我喺度唞緊嘅時候咧，佢仲喺度練緊嘅。喺無數嘅失敗之後咧，有一次咧，佢係成功咗嘅。哇，好犀利Wall-E 上平台，哇！喺嗰次成功咗之後，咁佢當然係繼續啦。後生仔應該係唔識攰㗎啦。咁但係啦，結果佢試多2次之後，有一次咧就跌咗落嚟，跌得好金㗎。瞓咗喺度，起碼成分鐘嘅。另一個例子就係，即係我都見過版友喺度練 flip tricks 啦。又係練咗好耐。唔單止淨係話做唔到，係跌得幾金下嘅。我見佢哇跌到塊面咧損晒㗎，好誇張。咁終有一次啦，佢做到啦。應該喺呢個 recession stage 裏邊啊。咁點解佢會做得到咧？個人受傷啊痛嘅時候咧，你係會泵呢個adrenaline，即係咩？你係會泵呢個腎上腺素啊。咁的確係會谷一谷你個狀態嘅，但係唔好唔記得喎 adrenaline 咧又係泵你一下，你唔知去到幾時會停㗎。當你停嘅時候咧，嗰個狀態咧就會插水㗎啦。以上嗰2個例子咧就係當你喺呢個 recession stage， 即係開始微微插水之後啦，唔識停，咁你再谷自己上去啦。喺個 danger zone 嗰度不知危險啊！摸唔到個頂啦，咁就咧就嘈一聲咁插咗嚟。
受傷咧，我就覺得應該係可免則免嘅，因為即係小傷啦，我自己都可能要唞幾日啦。咁大傷嘅話咧，咁大家都見到啦嚇，起碼要唞幾個月嘅。唞幾個月，咁你嗰個因為冇 keep 住練習，你嗰個水平咧就自然會降㗎啦。冇人知道你會降幾多，冇人知道你會跌得幾傷，冇人知道會有幾多後遺症，斷骨啊、斷筋腱啊、軟骨有事啊、半月板有事啊。即係呢啲老人家梗係知道自己唔跌得啦。咁後生仔通常都覺得自己捱得㗎嘛。咁所以啦，我俾出嘅 advice 係咩咧？就係當你了解自己練到咁上下開始攰啦，進入呢個 recession stage 嘅時候，咁當然你可以唞唞，又或者你可以繼續，其實都冇所謂嘅，因為你最終咧都係會進入呢個無上階段呢個 danger zone 㗎啦。但係就好似股票咁啦，你得些好易咧就需要回頭啦。咁你賺咗咧就唔好賺到盡啦，因為冇人係可以賺到盡嘅。因為 otherwise 咧，當你一插水嘅時候咧，你受傷嘅機率係好高，而冇人會預計得到你嗰次嘅受傷咧，個後果係有幾嚴重啊？可大可小啊！甚至係長遠影響到你踩板嘅水平嘅。咁所以啦，我少少嘅建議就係，當你喺進入呢個無上階段提升咗自己嗰個水平去一個新嘅層次啦，咁就得些好易須回首。賭仔咧最緊要咧就識收手嘅。即係當你賺咗嘅時候啦，呢個時候咧就可以割禾青割禾青收工。咁踩板我哋唔係一世人踩一次噶嘛，咁你一個禮拜可以踩幾次啊嘛，咁咪今日賺咗啦，咁咪攞翻屋企先咯，收咗佢攞翻屋企先咯。咁你下次啦，咪喺一個高啲嘅高度嗰度開始啦。咁 otherwise 即係如果你受傷啦，可能要唞一個禮拜啊、2個禮拜，咁你個水平又插咗咯，咁你個 starting level 咪又低咗咯，咁你咪變咗係浪費自己嘅時間啦。就係咁啦。我哋練習呢個滑板咧，都係為咗提高自己嘅技術水平嘅啫。咁就盡量即係避開一啲令自己受傷嘅時刻啦。即係小心即係呢啲無想時刻danger zone 練習嘅 danger zone 啦。咁我明嘅，雖然即係心急就一定㗎啦。一定係想用最短嘅時間咧做呢個最大嘅推進啦。咁但係人始終係人咯，人係會攰嘅，你要明白呢點啊。你個頭咧係冇可能硬得過地板嘅，呢個係物理現象嚟啊嘛。咁所以攰就要唞唞。去到某個程度啦，攞到啲甜頭咧就好收手啦，即係唔好令自己陷入呢個危機裏邊受傷、受大傷炒大鑊啊！今集就係咁多啦。嚟緊咧應該都係會做翻啲工程嘢嘅。好啦，新春進步，再見，拜。